最近喺曼谷阿索附近一間大學 SWU 咧，佢就開咗一個夜市啊！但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呢？其實佢有早市嘅喎。呢個跳蚤市集呢，每個禮拜係開2日嘅。除咗有好多街頭小食之外呢，仲有嘢賣嘅喎。晏晝時候仲逼滿晒後生仔。而喺呢個市集嘅對面馬路呢，仲有一個美食廣場啊。雖然呢個市場就熱啲，不過呢裏邊有好多嘢食，仲有台凳坐，所以呢都好多打工仔喺度食晏㗎。去呢笪地方呢，交通都算方便，可以搭 MRT 嘅。今日呢係星期2啊，我哋嚟到呢個市集呢，逢星期2同星期4嘅朝頭早6點至到晏晝2點呢都會開㗎。咁呢，佢有好多嘢賣，同埋都有啲嘢食嘅攤檔嘅。咁側跟呢，仲有啲凳你可以坐喺度食嘢添，好多水樽啊喺度，有小新啊，同埋佢個同學添。都平啊啲襪，10蚊一對啫喎，定係10蚊一 set 啊？1對咋嘛？喂，定係10蚊4對啊？10蚊4對？唔係啩？真係假啊？10蚊4對，10蚊1對係咪啊？有二手鞋賣200匹1對。呢度咧有好多公仔嘢賣啲 characters， 跟住呢度有嗰啲貼紙揀添，10蚊1張。喺呢度咧買到3張貼紙啊，好平喎，10匹1張咋。呢度啲毛巾都幾靚喎。如果嗰啲手巾仔20匹1塊。呢度都賣好多公仔嘢啊，啲環保袋添。日用品啊，化妝品有得賣喎呢度啦，煲煲餐餐都好多。聖誕裝飾啊！呢度係切好咗嘅菠蘿。呢度有鯛魚燒59蚊1塊。呢啲好味㗎，係新鮮整喎。跟住夾嗰個椰漿同埋啲椰絲喺度，係話咧40匹有8塊。Popcorn 咧有朱古力啦、焦糖啦、牛油奶啦、芝士、barbecue、sour cream， truffle 都有喎。呢個 paprika， 咁咧1袋就係40匹。呢度賣芋頭喎，好少見呢個。甜品啊，我都食過咧呢個椰汁布甸咧，好味㗎。一盒芒果切好晒40匹或者30匹啦。呢檔朱古力奶咧好似好受歡迎喎，應該係50匹一杯啊，係好濃嘅奶同埋呢個係茶，再溝朱古力都得。呢度一袋袋嘅泰茶。你睇下佢用個袋裝住嗰個茶，係嘛？呢個湯圓呢檔係食芒果沙律，青芒果沙律。我唔知咩嚟嘅咧，好似裏邊有啲餡嘅炸嘢。呢度有雞定係煮嘅飯盒，50或者60匹一盒。睇下先，哇！呢個好勁喎，呢杯幾多檸檬？牛油果 smoothie 啊，呢度有60匹有一杯。呢檔又係賣零食喎，嗰啲一盒盒嗰啲咧100匹有2盒。佢呢個椰汁糕咧新鮮整㗎。我要咗一個係樣都要啲啦，我都唔知。我同佢講個 mix。我呢度龍眼冰好多人排隊喎。呢度食湯粉啊，啲魚蛋有炒麵咯呢度。呢個
個蒸中式點心啊，有一串燒嘅燒賣啦、蝦餃啦，跟住仲有奶黃包、叉燒包、炒飯啊，50、60，唔係炒河粉喎，原來唔係炒飯。跟住呢度咧係啲泰北嗰啲腸啊，好多香料㗎。呢檔係炸魚，好似粉卷咁啊！呢個有賣魚蛋啊，不過呢個好似唔係即刻食嘅喎，拎翻屋企。呢個咧就係豬肉，有好多汁，甜嘅汁。就買啲麵啊，同埋飯盒。豬肉飯呢度好興啊，嗰個豬肉幾脆啊，睇下個樣。100蚊3串，呢個係魷魚、墨魚。呢個好似越南嗰啲米紙卷啊。呢個哈密瓜60克1半邊。60八咧。好抵喎呢個。其實穿過咗一個市集，再行入少少呢，就會見到校園嘅位置㗎啦。呢個呢，就係大學嘅室外運動場啊，係咪好有青春氣息呢？有好多人呢買咗嘢食呢，就可以喺呢度坐低地下食。呢啲袋幾靚喎，防水嗰啲購物袋啊，好多公仔嗰都得意喎。佢話100匹3個。哇！香蕉 pancake 30匹咋，食一個好唔好啊？呢個芝士蛋未見過。呢個係調咗味嘅豬皮啊！第一次，係咪第一次見啊？應該係蝦片嚟嘅，佢有魚蛋啦、蝦丸啦，跟住魚腐，我呢個雞肉腸。中意雞飯嘅朋友咧，又會俾呢度吸引咗啦。睇下隻燒雞幾靚，一盒咧係50匹一盒。呢個咧係用荷葉咧包住啲蛋同埋啲飯咁樣嘅。呢個係魷魚啊，好似裏邊有啲餡咁嘅。炸豬扒飯。呢檔咧叫兩餸飯，一餸就45匹，兩餸就50匹。呢度學校門口咧好多凳啊，都頭先差不多1點鐘嘅時候咧，就有啲檔口開始收鋪啦。個對面咧仲有個熟食市場，呢度咧就係 Roomset Market 個入口啦。呢度咧有一間新開嘅 Frozen Yogurt 咧，網友話好味嘅喎，有啲 smoothie 嗰啲咯。呢間都係賣 yogurt drink 嘅，呢間好似係賣泰式奶茶同咖啡，係咪咧？茶啊，係啊。中間呢度咧有啲賣雜貨嗰啲嘢，跟住前面咧就全部都嘢食啦。呢個蒜蓉包好香啊！佢咧係戒咗個十字，中間搽啲 cream cheese 啦，上面再加啲蒜蓉牛油放落焗爐焗嘅。每一件咧就係35匹。呢度賣啲就好似我覺得同夜市差不多咯，個個 market 都食過啲嘢㗎啦。中間呢度咧就有好多台啊。不過呢個 market 咧熱過頭先嗰個跳蚤市場好多，可能佢焗住啲熱氣咧，所以都未開始食啊，就飆晒汗啦，搞唔掂喎。呢個豬手飯60-70蚊一盒。我中意食鳳爪係咪咧？有啲湯粉。呢度食海南雞嗰啲咯，有油雞、炸雞。呢個就食湯粉。呢個人食呢個叉燒飯。船河好多人排隊嘅，我呢度都仲有好多台喎，呢度食，呢個都係食船麵。同埋咧泰式奶茶沙冰啊，你可以揀有3款，40匹一杯，都係食乳酪雪糕㗎，佢 Frozen Yogurt。如果唔係咁熱嘅話，都想喺呢度食，真係。
雖然咧呢個 market 咧係有人篷，但係反而覺得仲熱過頭先露天嗰啲喎，可能因為唔通風啦。今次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